如果你問我由屋企去中環有幾遠，我會話足足有1日零用錢咁遠。一程來回乜都冇晒，要有錢先搵到份工，但係冇工做又點搵到錢呢？好矛盾啫。做助理人工有14萬，年薪14萬，我有得做就好開心啦。但係咪人人都可以報名先？阿媽時薪就得20蚊。仲要同好多師奶爭，工作經驗老細問完又問，請兼職都仲要價低者得。老細同阿媽講，咁就叫做公平競爭，公正公開，你有權唔做嘛？除咗人工越嚟越平，街上面就咩都貴。公平、公正、公開，究竟有冇呢樣嘢㗎？讀書冇教，考試唔會考。啲大人可能係攞嚟講下，好似嗰個咩最低工資咁。老豆成日講話想辭咗份工攞綜援，唔知點解又一直做落去。佢話人總要有個崗位，總要有個落腳嘅地方。咁我呢？我哋之中有80%人讀唔到大學，好彩仲有得讀落去嘅，就要問政府借10幾萬，啲息咁貴，畢到業都有排還啦。呢個城市，我啱啱先知道咩叫做集體回憶，但係好多值得保留嘅建築已經又拆又搬，唔通政府想我哋集體失憶？嗰個地盤遲啲又話要起個成50億嘅政府總部。但係維多利亞港就嚟變成維多利亞河啦。我淨係見到個天空好窄，空氣差到我成日哮喘發作。兩邊嘅樓就越起越高，不過就唔係起嚟俾我哋住嘅。點解所有嘅嘢都咁唔公道嘅？不過我今年18歲，啱啱可以投票，呢一票係完全由我自己話事嘅，咁先叫做公道啊嘛。